相信大家都知英國交通真係唔平，尤其搭火車。如果想搭火車喺英國周圍玩，又想慳啲錢，呢條片你就一定要睇到最後啦。另外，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嚟到我嘅 channel， 記得 subscribe 我哋，之後我會繼續向大家分享更多實用嘅旅行小知識。首先，大家睇呢張圖就知道，英國嘅鐵路簡直係複雜到爆啊！英國有成20幾間唔同嘅鐵路公司，各自喺度營運緊。淨係倫敦一個城市，佢嘅鐵路已經密密麻麻到好似蜘蛛網咁。但係唔使驚，跟住我條片就會教大家點樣喺呢個複雜嘅交通網入邊揾到最平、最順嘅搭車方法，輕輕鬆鬆咁周圍去玩。今日我哋條片主要就講由倫敦出發。如果你住喺其他地方，咁就要相應調整一下，應該都係差唔多嘅。首先，我哋講下倫敦嘅 Oyster 卡。有咗呢張卡，我哋可以喺倫敦松1搭到松9，又或者你可以用你張 contactless 嘅卡，將張 credit 卡或者 debit 卡放入去 Android Pay 或者係 Apple Pay 入邊 set 做 travel 卡，咁就可以喺度嘟嘅時候唔使用密碼啦。咁可能你會問，呢兩種卡喺使用上係咪一樣㗎？以我知道就有兩樣嘢唔一樣。第一樣嘢就係個使用範圍。我試過有一次同朋友一齊搭車去聖 Albans City， 我用 contactless 嘅卡就可以嘟出去，佢用 Oyster 卡咧就出唔到去啦。嘅原因係咩呢？原來呢個站已經 out of 倫敦，喺松9以外。咁代表咗咩呢？代表咗 contactless 嘅卡響有啲站佢好近倫敦，但係又離開咗倫敦咧，都仍然用到嘅。Oyster 卡咧一離開咗倫敦咧就完全用唔到噶啦。而究竟邊一個站可以用到或者用唔到呢？我會將一啲資訊擺咗喺資訊欄嘅。咁如果真係到出閘嘅時候，你先發現咗 Oyster 卡出唔到去，咁點算啊？可以同工作人員求助，佢哋應該會叫你補翻飛。咁但係你一定要記得叫佢將之前嗰張飛 void 咗佢，而買嗰張新嘅。咁當然啦，即時買就會比較貴，所以建議如果大家去比較遠嘅地方呢，都係 check 清楚嗰度係咪已經離開咗倫敦。第二個唔同就係，如果你有個人嘅 Rail Card Discount， 咁就必須要連入去 Oyster 卡啦。當你使用咗 Oyster 卡嘅時候，就自然有個 discount。但係 contactless 嘅卡呢，就做唔到呢一點啦。好啦，我哋翻返主題先。而家我哋係要去倫敦以外嘅地方周圍玩啊嘛。咁點買飛呢？我個人建議就上手機 app 買啦。例如我平時用開嘅 Trainline。原因好簡單啫，就係佢方便咯。我哋喺個 app 上面可以好快咁樣比較唔同嘅日子啦、唔同嘅票種啦、佢嘅價錢啦。嗱，首先我唔係幫佢哋做廣告㗎，我一定要同大家講，如果用呢啲 app 咧，其實係有機會有手續費嘅。例如 Trainline，佢只係當日嘅飛係冇手續費，買之後日子嘅飛全部都有手續費嘅。所以如果你係成日都會經過一啲火車站嘅話，我就建議你用一個 app 睇下幾多錢先，咁你又去火車站部機度睇下幾多錢。如果一樣錢又唔使手續費嘅話，咁你就可以喺部機度買啦。因為你喺 Trainline 度買完之後，都有機會需要翻部機度 print 翻張飛出嚟㗎。嗱，好啦，咁點先可以慳到錢就可以周圍去玩先？OK，咁我之後就教大家點買飛。首先買飛嘅時候，我哋就要俾最基本嘅出發嘅地點、到達嘅車站、咩日子去同咩時候出發啦。呢啲我就唔多講啦。首先我就介紹下 ticket type 車票種類。簡單嘅車票種類就分為單程飛同埋來回飛，我估呢個大家都會識噶啦。咁除咗呢兩種，其實都仲有好多其他嘅 ticket type 嘅。咁你見到個表入邊有非常多嘅資訊啦，如果你想慢慢睇，可以停一停嘅。咁我簡單介紹一下啦。首先就係預售票，呢種票適用於一啲比較長途嘅火車票，佢需要一般響12個星期或者之前就預訂嘅。預售票嘅價錢應該係最平嘅。咁當然啦，最平佢一般都有其他嘅 condition， 就係例如你要更改啊或者取消嘅時候都係要俾費用，或者係唔可以取消嘅，所以你買嘅時候咧就必須要睇清楚啦。咁唔係每間公司都會有預售票賣嘅，
如果你一早就計劃咗行程，咁就可以早啲買飛，就會平啲咯。之後我哋就講下 Off-Peak、Super Off-Peak 同埋 Anytime 嘅車票啦。呢三種車票嘅唔同之處咧，就係你拎住張飛咧，可以喺唔同嘅時段入邊搭車嘅。應該咁講，當我哋買車飛嘅時候咧，我哋一般會寫明日期啦、時間啦，咁我哋就揾張車飛啦。咁揾完張車飛之後咧，其實張車飛咧會話俾你聽，佢張車飛係咩時段嘅，例如佢係 Off-Peak 嘅，或者 Super Off-Peak。咁你拎住張車飛咧，其實譬如佢係 Off-Peak 噶啦，咁你就可以喺 Off-Peak 嘅時段任何時間上車都 OK 嘅，而唔係 exactly 你喺個 app 入邊揀嗰個時間就一定要上車。咁可能你會問幾時先係 Off-Peak 嘅時間啊？Off-Peak 嘅時間咧，其實就要睇下邊一間鐵路公司嘅。咁所以就要自己去查翻啦。如果你係搭翻原本你買車飛嗰個時間，咁就一定冇問題噶啦。咁呢三種飛入邊咧，當然就係全日飛就係最貴啦，因為你可以任何時候上車。買邊個時段嘅車飛咧，咁就要睇翻你個人嘅需要啦。你喺個表上邊會見到另外兩種 ticket， 叫做 Day Anytime Return 同埋 Day Off-Peak Return。佢哋咧就係分別你買埋來回飛嘅時候咧，就係揀咗任何時候都可以搭啦，同埋就係 Off-Peak 嘅時候先可以搭嘅。之後就講下 Season Ticket。Season Ticket 咧一般咧可以每個星期啦、每個月啦或者係每年咁樣買嘅。買嘅時候一般你話俾佢聽要由邊個站搭到去另一個站，或者由邊個區搭到另外一個區，咁當然你都要計下數啦。係一張張 ticket 咁買平啲抵啲，定係 season ticket 平啲呢？仲有另外一個分類就係成人票同埋兒童票啦，呢個就比較容易理解啦。至於團體飛同埋 Railcard discount 呢，我哋之後會詳細講到。講完車票種類，我哋就講下 class 等級。我哋買飛嘅時候咧，一般咧就可以買普通嘅車飛啦，同埋頭等車飛嘅。倫敦市內嘅車咧，一般都冇分 class 嘅。咁如果你搭去比較遠嘅地方，咁就會有 first class 嘅車飛可以買到啦。而嘅票價一般係比 standard 多50% 到100% 不等。頭等火車嘅位置一般都比較闊，去得遠啲嘅地方，亦有機會有點心或者嘢飲。好啦，而家終於講到之前提到嘅 Railcard discount 啦。咁究竟咩係 Railcard 啊？Railcard 就係一張鐵路卡，可以俾到唔同嘅人士可以有折扣咁搭車，例如後生仔啦、全日制學生啦、老人家啦、退伍軍人啦、殘疾人士啦，或者你成日同你朋友仔一齊出街，或者同你嘅 family 一齊出街，咁都可以得到大約1/3嘅折扣嘅。咁係咪個個人都買㗎？咁着數？咁又唔一定喎。我個人覺得買唔買 Railcard 咧，其實要計個數先嘅，因為呢啲 Railcard 都有好多使用 condition 㗎。咁我講下26至30歲嘅 Railcard 啦。其實呢張 Railcard 咧，佢可以喺 peak hours 度用嘅，但係咧用嘅時候咧係有一個最低票價嘅12磅。咁嘅意思即係話，如果你買嘅飛唔超過12磅嘅話咧，其實個 discount 咧係用唔到嘅。咁我究竟買唔買好啊？都係嗰句啦，要計下數。如果你每日買來回飛超過12磅嘅話，咁咪可以攞到1/3嘅 discount 咯。咁如果來回飛都唔過12磅嘅話，你就只可以喺 off peak 嘅時候享受到呢個優惠啦。所以如果你考慮買唔買張 Railcard，你要考慮嘅就係你嘅身份啦、你嘅年齡啦、平時搭車嘅時間同埋頻率，再計一計數，究竟抵唔抵啦？另一個 option 就係 seasonal ticket。seasonal ticket 咧，佢搭車咧係冇時間限制嘅，而且佢嘅購買係一日一日咁計算嘅。如果你每日都要搭車，咁可能考慮下買 monthly 嘅 seasonal ticket， 可能咁樣咧會比較抵啲。你可以比較一下喎。咦，呢啲 Railcard 係咪淨係可以用喺倫敦㗎？唔係嘅 ，Railcard 係可以用喺全英國，只要有火車去到嘅地方都可以用嘅。咁我哋實際上點用張 Railcard呢？我哋買飛嘅時候呢，無論你喺火車站買或者喺個 app 度買啦，你都可以將張 Railcard 加落去嘅。即係當你買飛嘅時候，你會填埋你自己係有張 Railcard 嘅。咁當佢計算個價錢嘅時候，已經計埋個 discount 落去㗎啦。
而且買完張飛 print 出嚟，你會見到張飛上面都會寫住你會擁有一張 rail card 嘅。所以當你搭車嘅時候呢，如果有人嚟 check 飛嘅話，佢就會問你係咪有張 rail card 啊？到時你就一定要帶埋張 rail card 去搭車啦。跟住我哋就講下乘客人數，仲記唔記得前面我哋提過嘅 group safe？ 其實佢嘅意思即係話一堆人一齊出行，一齊買飛，咁就可以平啲。但係 group safe 呢，就只可以用喺火車度嘅。地鐵咧就係用唔到嘅。例如喺倫敦啦，搭火車，如果你3個或者以上嘅人一齊搭車，一齊買飛，咁你買飛嘅時候咧 ，Group Safe 咧就會自動 apply 咗落去你張 ticket 度，咁你就可以平啲搭車噶啦。好啦，講完比較簡單容易明白嘅慳錢方法之後，我哋就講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 split ticket。Split ticket 字面解咧就係將張飛分開，用一個例子去解釋會更加容易明白。假如你要喺倫敦搭火車去 Manchester， 你去火車站買飛要90磅。後來你發現原來喺倫敦去 Manchester 會經過一個站叫 Milton Keynes， 你之後會見到，咦，由倫敦去 Milton Keynes 只係需要25磅，由 Milton Keynes 去 Manchester就係35磅喎，咁加埋都係60磅啫喎，咁我分開買係咪可以平啲啊？後尾諗下，唔係喎，我變咗買2張飛，咁我咪要落車轉下一架車咯，咁咪浪費晒我啲時間，得不償失喎。其實 split ticket 咧係唔需要落車嘅，不過你要記住，你喺倫敦上車嘅時候，呢架車直達 Manchester。但係中途站就必須要經過 Milton Keynes， 咁你拎住2張飛就冇問題啦，而且唔需要落車嘅。咁正，咁啊可以平好多。喂，唔係喎，我去邊度買 split ticket 先？唔通我喺火車站度撳嚟撳去，睇下邊張平啲咩？撳到聽朝都未搞得掂啦。你講得好啱，唔會有人自己去撳嘅。大家仲記唔記得我一開頭嘅時候已經同大家講，我平時買飛咧會喺個 app 度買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個 split ticket 啦，因為個 app 咧會自動幫我去篩選最平嘅票價嘅，其中一般最平嘅票價跌出嚟咧就係 split ticket 啦。買咗 split ticket 有咩要注意啊？原本你由倫敦去 Manchester 你只會有1張車飛，而家就會有2張啦。而且你要睇下呢2張車飛上面寫住可以搭車嘅時段，例如可能係 off peak， 咁你就唔好搭錯車啦。呢度補充一句，如果你買車飛嘅時候，張車飛有寫住你要搭車嘅時間嘅話，咁你係要按照嗰個時間去搭嘅。咁但係如果嗰張車飛係淨係寫住 off peak 嘅話，咁你就可以任何時間喺 off peak 入邊搭車啦。另外，如果你遇到火車延遲咗或者取消咗，你要揀過另外一架火車搭嘅時候，你就一定要睇清楚啦，因為你架火車係必須要經過中途站嘅。如果唔係嘅話，俾人 check 飛，發現你張飛同你搭嗰架火車唔係啱嘅話，咁就會有機會俾人罰錢噶啦。唔知道我解釋得清唔清楚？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問題，可以喺留言下邊問。我會答返大家嘅。呢條片就到呢度啦。如果你中意我嘅分享，可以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我哋之後會分享更多去旅行嘅小貼士。